大家好，我叫 Bruno 啊。咁最近咧，我就去咗2次馬來西亞旅行啦。咁就參加咗一啲關於 SDG 青年相關嘅活動啦。咁基本上咧係完全冇人講廣東話，冇人講中文，冇人講普通話嘅。同大家去馬來西亞嘅 concept 係完全唔同嘅。點解咧？因為 join 嘅人咧都係嚟自世界各地嘅朋友。咁我哋通常都係用英文嚟同大家交流啦。咁另一樣嘢我都會見到一啲好有趣嘅事情，就係佢哋好多好願意去分享自己，好願意咁同你去講，用我嗰個語言去講呢件事又係會點咧？點樣講多謝啊？點樣講呢個邊度啊？咁樣樣，同時間亦都好樂意咁樣樣去分享自己嘅工作啊、經歷啊、體驗啊，或者甚至係今日嘅感覺啊 whatever 都會同你哋分享嘅。咁所以我會分別去講呢2次活動啦。第一個活動就係 Echo Change 啦。咁 Echo Change 呢一個嘅原來嚟講叫做咩 Future Action Summit 嘅，不過唔重要。重點係咩咧？重點就係佢係專注於 SDG，專注於講關於呢個聯合國可持續發展目標嘅內容。咁老實講喺我嘅角度啦，呢個所講嘢全部都係我角度嚟講嘅啫，好虛無縹緲，好宏大、好宏遠、好正、好似，但係我唔明，係啦。點解？即係當然啦，我唔係因為佢講英文而唔明啦，而係因為佢講嗰啲嘢，佢嗰啲 research 嗰啲數據，全部基本上都好似一部分係楞住個 SDG，但係有一部分係楞住咗咩咧？楞住咗一啲佢好個人、好片面，甚至係一啲好我會叫做好理論式嘅分享咯。咁簡單嚟講係點樣樣咧？就係你做唔到啲乜嘢。你知道咗之後，你亦都做唔到啲乜嘢出嚟。佢哋談判呢啲國家佢冇做到乜啲嘢，又或者呢幾個公司佢冇做到一啲嘢，令到我哋個環境變得好差。但係問題，我哋可以點樣做啊？喂，大佬，我唔係嗰啲大企業喎，我唔係嗰啲大國家喎。咁喺我角度，我可以做到啲咩咧？呢個係斷層嘅。二嚟就係因為呢一個活動係講緊我哋呢啲嘅年輕人點樣去做，點樣去改變啊嘛。咁初頭我都會有少少諗法，就係會唔會所俾嗰啲 handout，或者係我哋自己本身可以點樣樣去同聯合國啊，或者係咩去有類似嘅工作機會，或者係類似嘅project 我哋可以 join 到嘅咧？睇落冇乜喎，冇乜可唔可以做到喎。咁所以變相就同我想象中有少少出入咯。咁但係冇所謂嘅，因為我哋都係裝活動，我哋都係玩嘅啫嘛。咁所以喺第二個咧，我係覺得好 incredible 嘅，係一啲好佩服嘅嘢嘅。就喺呢度係有超過100個唔同類似世界各地嘅朋友仔去裝呢個活動。咁同時間年齡層亦都好大範圍嘅，喺16至到45歲，即係你亦都會見到一啲好大年紀嘅已經做緊嘢嘅朋友啦，或者唔似係老闆啦，亦都會見到一啲學生，咁係有一啲國際視野嘅學生。咁我會見到佢哋好 passionate 嘅，同埋都好想去做改變。因為同我幾個學生講，幾個朋友講，佢哋都覺得自己參加呢個活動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嘅。二嚟就係聽到有時佢邪教添大鑊啦。二嚟就係佢亦都好希望可以攞啲嘢走。咁喺我個角度嚟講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即係啲人啲參加者係 OK 嘅。只不過可惜就係原來要搞一個100人嘅活動咧，其實一啲都唔簡單嘅。可以話佢係有少少嘅組織性嘅，即係已經安排好晒每一個 item 究竟要做啲咩嘅。但係事實上係唔容易 handle 嘅，就好似我哋去影相啦、定拍合照咁樣樣咧，都搞成半個鐘我哋先至可以搞掂。二嚟就係好多嘢都因為唔係好夠人，或者唔係好多人嘅關係 delay 咗。咁所以好多時候我已經係遲咗到㗎啦，但係去到佢都未開始嘅情況會發生咯。咁最後一點，我個人老實講，我唔係好中意嘅。我發現我係去到我先知道有呢件事，我先唔係好中意，就係好似好 Instagrammable。係，我呢個 terms 我都係喺網上面見到嘅，即係簡單係講咩咧？就係其實呢個世界可以咁樣講啦，佢有2批人嘅。係啦，我之前 join 咗一啲嘅關於 AI 關於crypto 嘅活動都係咁嘅，有2批人嘅。一批人咧就係實務嘅，佢真正淨係用 AI 去達到佢自己嘅目的或者用crypto 去做一啲嘅 application 出嚟。但係有一班人咧就係去圈錢嘅啫。係啦，咁就我唔講咩機構啦，亦都唔關 Echo Change 嘅。係啦，咁就係一啲 crypto 咁樣去揾投資者咁樣咯。咁話自己係咩好多交易所之類咁樣嘅嘢，唔討論咩嘢機構。呢一個咧俾我覺得就係佢哋要 exposure，係啦，要面
多啲知名度啊，多過真正喺背後度實務做嘅嘢。咁而喺呢一個 echo change 嘅角度嚟睇咧，其實我哋係做唔到啲乜嘅，講真嗰句係啦。二嚟就係我哋唯一可以做到多啲嘅嘢，就係我哋有 exposure 啦，多啲人會知道我哋嘅存在咯。二嚟就係多啲朋友仔或者多啲人可能會見到呢個 echo change 去 join 佢哋活動咯。咁同時間亦都可以見到就係、可能佢之前嗰幾次冇咁多人嘅，係啦。咁今次已經百幾人啦，我唔夠膽講佢之後會唔會都係咁多人。咁所以呢個係我個純粹我嘅感覺咯。咁就老實講，呢個都好 depends on 你究竟係想要啲乜嘢。咁做最後究竟我支唔支持你去參加，推唔推薦你去參加呢？嗱，老實講，如果你係想學多啲關於 SDG 或者係對呢個方面好有興趣，好想去踏出一兩步嘅話呢，我暫時覺得你可以諗下其他嘅項目先，係啦，然後再去決定。咁除非佢喺你個國家呢個地方嗰度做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真係唔係好建議大家坐飛機飛過去嗰個地方嘅。咁另一樣嘢就係、如果你係好似我咁其實想嚟學習嘅啫，我唔係咁清晰 SDG 嘅，又或者係想識更多人或者可能增加多少少知名度啦，我覺得係可以嘅，我覺得係可以參加嘅。但係好對唔住啦，我自己覺得我唔會再參加 Echo Change 咯，即係喺澳洲嘅活動，我應該唔會參加噶啦。點解呢？係因為我參加太多次類似呢啲咁嘅活動，我亦都知道我點樣去玩。咁我已經學咗攞咗我要嘅嘢啦嘛，咁所以我就可以暫時停一停咯。咁翻去第二個活動啦，咁呢個我會用第二圖片去同大家分享。